梁章國醫生教導飲健康嘅食法，點樣如何飲用冰沙？冰沙英文就係翻譯成為 smoothie。冰沙唔係一定用冰嚟做，係用生果嚟做嘅。食生果嘅冰沙可以幫助減肥，防止便秘，防止腸癌、大腸癌，防止前列腺癌，亦都可以幫助防止乳癌。呢個健康生果嘅冰沙呢，係可以用富治蘋果、芹菜、菠菜、青椒同埋酸奶嚟做嘅，又可以做一個紫色生果嘅冰沙，用富治蘋果、藍莓、黑莓或者同埋盤梨子一齊嚟到做。我飲咗呢個冰沙都已經有6年啦。飲呢個生果嘅冰沙同埋做運動，30分鐘嘅運動，我嘅體重從166磅到139磅。我嘅身體亦都改善咗好多。用靚嘅生果切碎佢，再打1分鐘，咁就可以做成好靚嘅生果冰沙啦。我係用Vitamix 嗰個機器嚟打嘅，高速打1分鐘就可以啦。靚嘅生果加打1分鐘，咁就可以做到好靚嘅生果嘅冰沙。打完之後，倒起佢，就可以攞嚟飲用㗎喇。我每日朝頭早我都係飲1杯嘅。做靚嘅生果冰沙呢，係用靚嘅生果打1分鐘就可以做到出嚟啦。呢度我係用蘋果、芹菜同埋梨嚟到做，我再加嗰啲紅甜菜喺上面。再加呢啲菩提子汁喺裏面，靚嘅生果打1分鐘就可以做到出嚟啦。一個好好飲紫色生果嘅冰沙，非常健康。我就裝起佢。每日我都起碼飲1杯呢個健康嘅冰沙。飲健康嘅生果冰沙，祝各位健康。